一開始先睇有 model 嘅髮量先啦，髮尾部分都會較為比較碎少少嘅，咁甚至乎中長度嚟嘅我哋呢一個。咁一開始我哋首先幫咗佢將佢哋嘅髮尾捲起去。捲嘅時候啦，因為咧我哋嗰個頭髮咧大部分咧個髮尾都係會收喺我哋嘅底座入邊嘅，所以咧我哋就唔需要分咁多個 section 去捲，唔需要捲得太過複雜。所以咧我哋就只需要咧攞個 section 打直落，大概攞5至6執左右，再幫佢去捲，令到個頭髮增加一個摩擦性，有一個捲度。咁一陣間我哋最尾收尾嘅時候，亦都會變得比較容易去處理。如果你想繼續學習嘅話，每個禮拜我哋都會有一條片發放，所以記住 follow 我哋，甚至乎剪片都唔容易。可以嘅話，俾我一個讚賞同埋俾我一個留言，多謝你哋。頭頂區喺度正中間攞一個小三角，頭頂區攞完之後咧，我哋一路攞到個後腦嗰個位置，我哋為之頭頂區呢個頂區，跟住我哋就可以先攞個夾做暫時嘅固定，耳仔對上呢個位置攞到去我哋髮腳位，我哋為之第二區。另外一邊嘅處理都係一模一樣。攞完呢3區，咁我哋就可以先處理咗我哋個底區嘅部分啦。呢個將會成為我哋嘅底座嚟嘅。我哋紮嗰條馬尾個位置咧，盡量紮得比較低少少，大概喺我哋嘅個比我哋枕角位再低。我哋就要用到橡筋打孖上2條，等到佢個力都會比較實啲。呢個波將會成為我哋一個底座，所以咧我哋唔需要紮得太鬆，盡量細個就已經足夠噶啦。咁後邊呢個部分啦，咁我哋就可以輕輕削一削個底部，都拱翻少少。咁削完個根部啦，你就見到啲頭髮自然就會向晒後噶啦。咁我哋而家只需要咧就係梳翻靚佢就足夠。盡量梳翻滑個面嘅同時間，我哋都唔可以撳扁咗我哋個頂區嘅頭髮。集中晒去我哋嘅手掌心，先將佢擰一擰，擰向左邊，固定鎖死啲頭髮。咁我哋就可以用一 Chinese pin 喺翻個底座度做固定。咁上面呢度嘅頭髮，我哋就可以再進行拉鬆少少。但係因為今次我哋都要乾淨為主，所以我哋盡量控制翻我哋拉絲嘅份量，都千祈唔好太多。可以將我哋剩住嘅頭髮一次過將佢收埋落去，一路跟住去收埋去另外一邊。一齊銜接梳順咗先，梳順完啦，我哋就可以將佢同時間一齊固定埋落去。底座已經夠固定，所以我哋暫時用 U pin 都已經可以足夠啦。分段去削，梳順咗，跟住我哋就可以先攞個髮籤做暫時嘅固定。後區固定之前，頭頂部分我哋可以先用 hairspray 做固定，調整我哋嘅髮絲嘅流向。因為頭先嗰條片發現有啲問題，所以呢度有少少重複啦。我哋去到我哋嘅左手邊呢個方向嗰陣時候咧，我哋首先將我哋嘅底部嘅頭髮輕輕削咗先，近髮根嘅位置我哋分層放到過嚟，我哋嘅邊嘅左手邊方向。去到我哋邊嘅左手邊方向，跟住之後啦，輕輕扭一扭喺呢個位置度，固定喺我哋嘅底層度。咁我哋暫時呢個頭髮就可以做一個暫時嘅固定。咁我哋就將我哋嘅左手邊嘅部分嘅頭髮啦，個髮尾部分，我哋就攞翻過去右手邊做固定先，仲要固定喺我哋嘅頂端。咁跟住剩餘嘅髮尾，我哋就可以一次過扭向我哋嘅左上方，
首先髮尾部分我哋都要少少嘅削，等到佢嗰個連貫性會比較增強，甚至乎亦都比較好收啲。攞開一啲暫時用嘅固定嘅夾啦，咁跟住我哋就可以直情用一個 Chinese pin 固定喺我哋嘅左邊嘅頭髮啦。跟住我哋處理耳仔側邊嘅頭髮，我哋內捲嘅方式，盡量捲近髮根一圈就已經足夠噶啦。上邊個執頭髮咧，我哋就可以向後捲，收翻個面型。頭頂區嘅頭髮，前陰嘅頭髮，記住都要輕輕捽翻出嚟少少。咁我哋刷埋個髮色就 OK 啦。喺呢個位置度，我哋放翻少量嘅頭飾，